今日帶咗呢個出街，所以今日係冇雨㗎。嘰哩咕嚕，聽日係星期三啦喎，原來聽日星期三啦喎。星期三大家都唔瞓覺，今日先掛住你啲 IG live，你今晚就開，仲唔會監嘅？開完直播先沖涼啊嘛。好難得着住呢件衫開直播㗎，開啦！即係有出新歌，冇咁快，Daniel，我置頂你嘅留言。晴天娃娃，娃娃娃娃娃，雙雙相愛。我想講呢個俾大家聽。我今日翻到屋企係因為有隊友車我翻屋企，好幸福啊！今晚有隊友送我歸家。車你歸，其實我細佬咧就而家坐咗喺我正對面咯。我每講一句嘢咧，佢都笑緊，所以我有啲難受。係㗎，係 MB 車㗎，我就係諗緊，我唔講，大家會唔會估到係 MB 車㗎？MB 好好 ，Hello 子飛，我細佬而家就喺我對面咯。我問佢可唔可以同我合唱兩句，佢話唔可以，因為其實我細佬唱歌係好掂。我翻唱包蒜陀螺先啊，可唔可以借嚟睇下？你可唔可以攞俾我？我哋呢筆搭呢再講，我哋呢筆交易，我帶咗嚟啦。你嗰個咧？你睇睇今次批貨，哇咁嘅，等先，倒晒出嚟嘅。點解你嗰個嘢咁樣嘅？我細佬啲嘢唔係好得，等我再嚟開多次。今次批貨，我同你講。好掂，好掂，咩嚟㗎呢啲 ？OK， 發射器。我同你大家介紹一下，呢隻叫咩啊？點解呢隻得呢度嘅？我知啊嘛，呢隻係佢話堪稱係咪呢隻咧？唔係呢隻，呢隻先係呢隻野馬。呢隻野馬 ，OK， 佢話咧贏硬我，但係輸咗俾我嘅。跟住之後咧講嘢啊！你要反駁，你而家講啊！你要話唔係，你講嘢啊！你唔可以淨係 po 自己贏嘅喎。好好聽啊！你把聲好好聽。呢隻係咪呢隻叫虎將 B 啊？紅色係先叫虎將 B 啊！呢隻啊？呢隻叫虎將 B 啊！呢隻叫虎將 B 啊！原來輸㗎呢隻都係，佢話呢隻咧，呢隻都係輸啊！呢隻係好戒手咯，即係佢係會係如果佢未停嘅時候捉落去係會好痛咯。佢話不過好少有呢個情況，因為佢嗰隻通常都停咗。呢個跟住左迴旋。誒冇嘅，點解你未砌好㗎？係咯，然之後咧呢個咩欺凌啊？我冇欺凌啊！嘰哩咕嚕嘰哩咕嚕，6月1號第一次見我。6月1號係咩啊？6月1號嗰日做咗啲咩啊？6月1號係咩啊？哦，直播。我叫你唱翻兩嘴喎，你要唔要唱爆旋陀螺嗰個主題曲啊？你唔好咁怕醜啦，仲有呢度咯，勁㗎我細佬，晚晚都參加陀螺戰鬥㗎。血脈壓制，血脈壓制，
血脈壓制啊！佢哋話我血脈壓制你啊！你有冇嘢講啊？你有冇嘢講啊？佢哋話我血脈壓制你喎。你有冇啲？你有冇啲反駁咧？請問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其他貨攞出嚟俾大家睇下？好怕醜，係啊！我細佬係好怕醜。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個，佢係真係好想我俾大家睇啊！你知唔知？佢係特登行過去攞俾我，都要我俾大家睇啊！其實我本身就完全唔諗住喺呢一個 live 度講爆旋陀螺嘅，純粹咧上面都好似係佢個盤啦，跟住係佢細個佢嗰啲寶藏，咩都唔要都要翻嗰盒，嗰盒咩啊？高達啊？LBX 咧，你啲 LBX 咧 ，LBX 嚟嘅咩？係啦，佢細個咩都唔要，都要攞 LBX 㗎。細佬表示咪點解唔係啦？細佬走去攞呢盒嘢俾我啊！我同你講，你而家唔俾佢食嘢，唔俾佢飲水，佢都 OK。你唔俾佢玩爆旋陀螺咧，唔使知行出呢個門口，你唔使知離開呢一度。我同你講，爆旋陀螺賦予我細佬生命。佢話佢掟緊唔知10幾隻陀螺，佢玩緊一個比賽。我話我要踢館，佢話我哋係唔接受得一隻陀螺嘅選手。跟住落嚟就介紹我細佬呢啲啦。我嗰隻喺度嘅，我嗰隻喺度。我呢隻咧係贏過細佬嗰隻野馬同埋虎將 B 嘅，係贏過。佢話唔會㗎，唔會輸㗎。我嗰隻4鋪贏1鋪都鋪出嚟。4鋪贏1鋪，你講笑啊？你唔好亂講啦！我贏你好多鋪㗎，我贏你好多鋪，你係咪唔記得咗？你係咪有啲 PTSD 令到你？年底都俾虎將 B 街爆。Hello 姜玲樂，Hello，你唔要同我細佬決鬥啊？我細佬係咯，我細佬應該好有興趣同你決鬥啊！死啦，細佬冇晒面啦！家姐瘋狂 show 佢啲喜好，你睇下呢個，我咧其實我唔知佢有啲咩功能，我純粹覺得好靚，咁就純粹覺得佢好靚就買佢啦。但我細佬咧就唔係咁樣買陀螺嘅，我細佬係覺得啊佢個呢個咧要有啲咩功能啦，佢係咪攻擊型啦，係咩啊防守型啦，砌埋一嚿咧最勁咧。你記得啊？我隻餓狼傳說啊，你記得個名我都唔好意思講啊！有人記得我隻陀螺叫餓狼傳說，都冇人記得你啲陀螺叫咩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係純粹覺得哇好靚就買啦。咁我冇我細佬咁多研究嘛。咁我細佬就研究咗好多，佢睇晒嗰啲咩爆旋陀螺唔同嘅配件咧，邊隻勁啲，邊隻冇咁勁，佢就砌埋一隻好勁咁啦。但係結果咧，佢係輸㗎。咩咪俾家姐贏下？我用實力贏㗎，我用實力贏啊！我細佬咧，佢上次佢嗰個巴塞盤啊，見唔見到佢個巴塞盤？佢上次嗰個盤咧側邊有4個窿啦，佢成隻嗰隻叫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咗嗰隻叫咩啦，成隻俾我撞咗落去嗰個窿度㗎，你承唔承認先？我都係講下笑啫，我同我細佬 friend，所以我先咁講啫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我同你 friend，我先咁講啫。我同你唔 friend，我又唔會玩你啲陀螺啦，咪係咯，係咪先？求細佬心理面積陰謀。喂，佢話求細佬心理面積陰謀喎。Sorry， 你有咩陰謀啊？你有咩陰謀啊？你快啲答我啊！鋪翻你輸嗰啲出嚟先啦，好多幾百條邊有得應邊有得鋪嗰我輸嗰啲出嚟？你有冇影到啊？你影到你咪鋪咯，嗱都冇證據。
我就影到我贏咯。贏㗎嘛。嗱，我就影到我贏咯，但係你就影唔到你贏咯。點解先？同你玩陀螺嘅心唔同咯。係你嘅心係點啊？我係樂趣咯，我係享受過程咯。而你係想贏咯，想我好享受㗎。炫耀你嘅勝利咯。我就係冇炫耀好享受呢個陀螺嘅碰撞。咁點解你輸要大嗌啊？因為我享受咯，因為我享受我輸咯。但係你嗌你好享受咩？我享受啊，因因為嗰下真係觸動到我，點會嗰下輸？觸動到我啊嘛。點會即係如果我唔輸在意呢啲嘢嘅話，我我即係我係唔會咁大反應咯。所以你都冇資格用呢隻我算。唔係講翻先，頭先我笑嗰個陰謀，我講下笑，我唔係真係笑你，我係覺得心裏面即陰謀係好好笑嘅，真係。即係可能我細路咧係好有陰謀啦，所以我唔可以，我咁樣太失禮啦。有人話你把聲好靚啊，你介唔介意唱翻兩口咁樣，唱兩句咁樣咧？細佬把聲好靚喎，細佬把聲好靚，細佬扮佛系，家姐勁煩。係啊！點解唔同咗嘅呢個？家姐勁煩，家姐勁煩。等先，我轉咗嘅，我要轉下先。我好大個啊！我撳錯掣又唔見咗頭先嗰個。我唔要呢個，呢個都唔要，太假啦！我而家假得嚟又好真，真得嚟又好真嘅一啲 filter 咯。但係而家唔得啦，因為咧我而家冇得校嗰個強度咯。啊！我唔知去咗邊啊！支持兩位選手，衰家姐。大家點會咁睇我哋？我哋關係係好好，我哋感情係好好。哇！好恐怖，呢個好恐怖。等陣先。呢個好黑喎。Hello Kitty 呢個啊有陰謀，所以你 follow 咗陰謀性。有一排回言，想睇我哋對戰啊！點解我係咁嘅樣嘅？哇！亂咁講嘢，講錯嘢啦！上次整咗月曆同埋襪，有冇啲實用或者常用嘅物品可以整俾你？係啊，我收到你嘅月曆同埋襪啊！多謝你啊！你已經整咗好多禮物俾我哋啦，大家。我哋都有啲唔好意思，多謝你哋，係啦。你哋最緊要都留翻啲錢自己去買嘢俾自己。今次撐細佬，佢哋撐你喎。你使唔使唱翻首歌？你想唱咩歌啊？你講俾我聽。點解我冇咗個 filter 嘅？等下我用住呢個先啦。你仲唔係有陰謀？再講粗口唔俾你踢波，唔俾你唱歌。冇講粗口啊！你唱咩歌啊？你唱兩句啊！林家謙啊嘛，某種老朋友啊嘛，OK。快啲轉翻嚟嘅。頭先我覺得嗰個 filter 係我揀得好好嘅，一入咗嚟之後係冇咗咯。咁呢個啦，就這樣。唉。不如你都睇下我直播，你開個 IG 直播，你睇一路電話睇，一路現場睇，我保證冇人試過可以咁樣睇。我覺得你可以試下。頭先拎咗機，我唔知而家係拎咗機定係冇人留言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去睇下？唔該你啊！
痊愈，能及時來電某種老朋友，不過未能共享一葉秋，人生流掙扎。你唱唔唱兩句啊 ？Burger 頭先拎咗幾下，太湯命。Melody 點解 Melody 嘅？嗱，呢個係我嘅餓狼傳說，跟住再介紹網上其他嘢啦。咁就係唔知咩啊？時裝，佢話唔俾用時鐘咁樣，因為佢怕輸，我就唔會咁講啦。上次個音樂盒係咪呢個音樂盒？唉，唔睇啦，冇興趣啦，大家。我細佬嘅寶貝啊，下次再介紹俾大家睇啦。跟住介紹我嘅寶貝啊。首先呢個啦，呢個係最近一位朋友送俾我嘅，覺得好靚，覺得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晴天預報啊，晴天預報，晴天預報就要睇下。晴天預報，其實我已經唔見咗晴天預報嗰個 M 啦。上次馬會嘅時候送嘅盲盒係咪呢個？想睇我轉髮型啊？會係咩髮型啊？如果我轉髮型，會係咩髮型啊？我細佬佢離開呢一場戰爭，我跟我玩啊！又要同事 OT 唔 OT 啦，唔 OT。唔啦，唔。其實我今日開 live 咧係因為我覺得今日個頭幾靚。車音有冇得諗啊？有得諗啊！俾你睇下落好冇？其實而家係可以鋸開佢。其實我以前係車音，唔係，其實我以前係冇音㗎。我以前咧係多謝係幾靚。我今日嘅set 頭嘅哥哥同埋化妝嘅姐姐都整得好靚，我覺得。Icy 欣欣個 look 幾啱我，真係短頭髮唔得，我好中意長髮公主。我目標係啲頭髮流到落地下㗎。笑咗。聽日課金課重手啲，唔想返工。其實最近已經冇再課金啦，可能係因為天文台嘅員工真係好中意預售時破大咯。其實最近真係冇再課金噶啦。湯明都應該唔想刷，湯明今日都冇紮頭髮，係啊，我好中意呢個咯。其實好似都幾好啊，咁樣紮係嘛？咁樣紮都幾靚，我覺得。冬菇頭唔得。IDG Bubbles 合作咗啦，我哋合作咗啊！上次條片，聽日馬場見。湯明唔講嘢嘅，湯明仲喺咪度啊？上電視 live 有咩感受？其實第一次上嘅時候好緊張，但係第二次上，第二次上即係上次同小明合唱咧，就都好緊張，因為同小明合唱真係好緊張。但係好似都唱得好過10年前好多。我哋聽翻條片，我都唔知點解我10年前可以拎獎。其實我10年前真係唱得好難聽咯，即係如果我係評判，我一定唔會俾呢個人拎獎。但係嗱，可能現場冇咁難聽嘅，但係因為嗰陣時係收咗落電腦聲，啲聲勁 dry 啊，好 raw 啦，所以咧可能就好難聽咯。現場應該冇咁難聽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好難聽。爆旋陀螺有冇揾我做代言啊？如果爆旋陀螺揾我做代言，我細佬應該好開心。湯明。目標係留長頭髮，好似樂佩咁。哇，識得樂佩喎，識樂佩個名喎，識啲嘢喎。表妹個頭有啲鐵血戰士，真係點啊？鐵血戰士真係點啊？同你幾似樣㗎？係點啊？咩？你揾下，同你一樣樣㗎。
你可唔可以幫我揾啊？鐵血戰士真係咩啊？然後話 keep 住呢個髮型瞓覺咁又唔得，咁樣就其實都有少少痛嘅，因為扯到啲頭髮好大力。生日第一時間就係睇表妹開啦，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UTD 116，你叫咩名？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送你一個晴天嘅美國兔。OK， 點解要喺廁所練歌？冇啊，其實係因為冇咩啊。頭先邊個話似鐵血戰士？你同我出嚟。我細佬俾我睇咩係鐵血戰士，你不嬲都知㗎。點解嘅？咩嚟㗎？卡咩係嗰啲戲嚟㗎？劇嚟㗎？係超人嗰啲啊係嘛？咁係出自咩㗎？邊個頭先話我似鐵血戰士嘅？你出嚟！喺廁所練歌，因為廁所唱歌好聽，同埋廁所有回音啦。跟住廁所有個私人空間啦。表妹是否 Gen C？ 是的，我是 Gen C。Gen C。上次 live 現場超級好聽，多謝。我覺得可以唱好啲。明天馬場對，明天有個訪問。你10年前唱得麻麻地，佢話 OK。師兄你有啲直接。10年前其實我10年前都應該冇咁難聽嘅，但係咧我應該好緊張嗰日，應該好緊張，因為我自己有錄音嘅。其實10年前唱歌嗰啲聲我都有留底嘅，但係片咧就真係琴日先揾翻啦。我揾我班主任 send 翻俾我，哇真係好難聽。但係我諗如果係現場個咪出嚟嘅聲應該冇咁難聽，但係好緊張，明顯把聲係震緊咯，控制唔到咯，同埋個 chest 咧係同而家係爭好遠咯。怪物樣係啊，鐵血戰士，小心啲啊！細佬高級黑，咩叫高級黑啊？有 search 啊！今日個髮型幾 Q 啊，多謝，我好中意呢個髮型。Joey 近排應該見過3次，生日快樂 Joey， 生日快樂！我不嬲喺度㗎，我又轉咗 filter， 究竟係點樣轉啊個 filter？ 我又轉翻喎，好似係咪咁樣？我覺得而家係太勁啦個 filter， 如果可以拉翻低，呢個好啲，冇咁細個頭，可以配合翻個真實。唔好意思，我 miss 咗好多嘅留言啊！異形冇錯，TV 之線就係一個異形。有冇同小明合照？梗有啦！哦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個音樂盲盒。表妹出 show 前好緊張，係啊，因為第一次喺電視度唱 live 咯，其實係一個好緊張嘅事嚟嘅。平時最多比賽咁唔會俾人直接喺電視度播出嚟，但係小明就同我講話唔好諗佢哋係會有幾多人睇緊。即係做好個 show， 望住眼前嘅嘢就好啦。咁樣鐵血戰士，你問細佬嗰陣好似審犯，唔係啊，我同細佬講嘢係咁，佢同我講嘢都係咁噶，真係佢同我講嘢都係咁樣講嘢。加南海關你好啊，其實表妹好似美少女戰士，多謝。From New York， 多謝 ，Hello。你細佬幾樣幾 Q， 個樣幾 Q 你想講？我細佬個樣你睇到嗎？你睇到我細佬嗎？今日腳風唔錯喎，今日完全係亂踢咯。今日其實我冇目標咯，我覺得因為20分嘅籠有一堆啦，咁我哋就其實就係射向嗰個籠啦，唔好望自己幾多分，因為一望咧就會好慢咯下球，所以就其實好緊張，係啦。知唔知邊個係牛油妹？不知道。今日 ViuTV 嘅節目輸咗10分，唔緊要啦，玩遊戲啫嘛，係咪？但係我唔小心截停咗 MB 個波，我有啲好內疚，因為我嗰時好心急，因為咧我聽到嗰個嘟嘟嘟嘟嘟已經響緊啦，然之後我就知道下一個係我啦，跟住我就想執翻晒所有波翻去，然後我嗰下咧就
啲玻璃我就自動伸隻腳出去咯。我截停咗，我覺得超內疚，超內疚。我係唉，呢個真係今晚唔會3個鐘啦，今晚會早啲休息，因為我最近都需要早啲休息。但係點解咧？點解個叉電咁慢嘅？我得翻2%嘅電。如果陣間突然間熄個機就好抱歉啊，大家，我就完今日嘅直播啦。聽日馬場有碧咸，嗰日喺現場見到表妹嘅盤扭技術高超，你係講真㗎？我好耐冇扭過波啦，超耐。Hello 阿 Wing，Hello。細佬有冇恭喜我？恭喜咗啦！上次開 live 嘅時候都有人問，佢恭喜咗啦，你恭喜咗我啦，係嘛？你講啊，你講恭喜啊！呢個係如來神掌，你似18銅人多啲，係我係銅人，又轉咗啦，碌個掣，跟住又轉咗個 filter， 係咪呢個？好似係呢個。下次會唔會再練貼下魔術貼？係個魔術貼咧，同入邊黐埋咗一齊，穿過唔到個扣，然後我掹咗好耐，嘥咗好多時間。我會練下嘅。你細佬咁 Q， 將來做實 Q 喎。有人話你將來做實 Q 喎，得唔得啊 ？Have pretty eyes， 多謝。哦，Kathy 好靚，引體上升同個保齡球樽啊，得返1%，點解會咁嘅？點解咁嘅？我覺得我隨時熄機喎，點解會咁嘅？我要點樣先可以令到個電插得快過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咁？我可能隨時會完咗呢個直播，仲要冇 save 到啊！表妹射波好勁，禮拜6見到現場，多謝。講個笑話先完啦。條頸唔舒服，條頸睇咗醫生咯，但係要觀察下咯。但係初步都覺得係良性嘅嘢嚟嘅，但係就做咩啊？Tommy 揾我喎，點解 Tommy唔喺呢度揾我嘅？我點覆佢啊？而家 Tommy 有冇睇緊 live 啊？我要開個網頁版嚟覆返你喎。開到。但係我呢1%唔知捱到幾多。我細佬高我好多，我細佬好高㗎。電話引體下降。我又撳走咗啦，唔知點解，點解會咁嘅？我點樣先可以令到個電話叉電快啲咧？點算啊？我部電話要熄機啦，點算啊？係咪要去嗰度咧？你覺得？換尿袋。但係我已經換咗一個尿袋，我已經換咗呢個尿袋。呢個尿袋唔勁。呢個尿袋唔勁啊！咁我要再換一個尿袋。好似話要開爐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奇細佬幾多歲喎？佢哋好奇你幾多歲喎？情人如若很好奇，要有被佢嚇怕的準備。試問誰可潔白無比？如何承受這好奇？你有沒有愛我的準備？若你喜歡怪人，其實我很美。我今日要介紹我嘅寶貝啦！我希望我個電話可以變2%啦，咁我就唔使而家提心吊膽。呢個咧就係 Carson 送俾我嘅 Fancy Carson 送俾我嘅。咁咧呢個咧，我頭先咧入咗3粒電入去啦，跟住咧我要將呢一個咧去黐翻埋去。我已經研究咗好耐點樣話，佢 bling 一聲，你聽唔聽到 bling 一聲？作為一個專業嘅足球員咧，
有個螺絲批旁身咧，係好 common 嘅事情嚟嘅。點解佢嘅聲係好似我夾硬扭佢咁樣嘅？我聽唔到一個好 smooth 嘅聲音。卡神好有心，係啊，好好玩啊！呢個我研究咗㗎啦。我之前咧唔知點樣玩啊，我頭先睇咗一下呢個說明書，我而家有少少信心。但係我嘅電咧仍然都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嚇！哦，佢校緊日子。我覺得個螺絲應該係咩叫水電牌啊？哦，唔係2020 2026年6月10日。請問你睇緊波係點樣用個螺絲批？梗係唔可以話俾你聽啦，呢啲秘技嚟㗎嘛。點解 like 咗 Free Boys？因為好好笑。Oh my god！好難 set 啊，好難 set 啊，怎麼辦啊？我係 set 錯晒。啊！可唔可以從頭嚟過？從頭嚟過。點樣先可以從頭嚟過咧？我走先啦，下次再玩啦，好啦。因為好好笑咯，佢話嗰啲咩講咩咧？佢啲 rap 咧好好笑咯，我覺得佢哋好搞笑，我成日都睇。Tom Ming 係咪揾我啊？Tom Ming，我電話得翻1%，我真係唔知我可以捱到幾耐。大家真係如果突然間斷直播，大家必須要都唔係體諒嘅，而係大家會知道我點解會斷咗個直播咯。set 完機已經完咗1輪。點樣 set 嘅呢個？一齊咁唔通係？哦，我知啦。26年6月10日。係啊，伸隻手指摸隻公仔咯，可以。啊，撳錯咗。Oh no！ 10啊，又撳錯咗。10，我而家玩緊呢個，唔好意思，我而家玩。哦，原來我唔係一個合格嘅，冇一個合格嘅水電牌。特別中意表妹呢個頭，我都中意。而家係幾多點啊？而家係12點啊，2% 啊！呢個條隊勁啊，好似 set 緊計時炸彈，冇錯，set 緊計時炸彈。而家係00:27，睇俾大家睇00:27，00啊，撳錯咗啦！重新嚟過啦！又撳錯咗，2、3、4。哦，原來24就係00，我就係諗緊24之後。我原先咧，啱啱都有諗住拉低，因為唔想嘥咗個妝啦。播緊 Tom Ming 嘅錄音，跟住諗住睇一陣個 live 先啦。點知你就唔見咗人啦？嚇！佢話我唔見咗人喎。I'm still here。我細佬而家收拾緊佢嗰啲寶貝，想炸細佬。他媽歌詞，其實呢隻係咪他媽歌詞？我見咧 Kathy 仔玩隻他媽歌詞咧，好好玩。我見佢養嗰隻寵物咧，佢真係好用心去養。我細個都有玩過他媽歌詞，但真係好耐冇玩過。耶！set 好，呢個係咩意思？呢個你睇下，卡神係咪喺度啊？卡神，你睇呢個？點解睇唔到？你睇唔睇到？佢咧個手指都要揀個膚色咯，我就揀呢個啦，白色的手指。Oh my god！
！Oh my god！有隻蛋落咗落我間房度，我而家可以摸佢啊！我伸咗隻手指入去摸佢。咁即係點啊？我係咪要摸？Oh my god！我係咪要摸到？出咗世啦！咁係點啊？而家係咪都可以摸佢？而家又唔可以摸佢。而家係瞓咗覺。而家係咁樣就唔可以摸啊！吓？唔得嘅。佢瞓咗覺我都會摸嘅喎。咁點啊？佢瞓咗覺，係咪勁煩呢個主人？唔得喎！我想摸喎。電腦都冇電啦。Hello， 可唔可以借個 iPad 嚟？真係㗎？咩啊？但係你可唔可以一里通百里明咩啊？其實你可以講嘢喎，大家已經聽咗你把聲㗎咯。瞓咗覺都要叫醒人，我冇啊。你話呢隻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覺得我啱啱開始養佢啫喎，點解佢就瞓覺嘅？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啊？煮嘢佢食，但佢瞓覺喎。鴨仔又唔玩喎，沖涼又唔沖，藥又唔使食。有嘢玩。OK。一里通百里明，即係咩意思啊 ？Oh my god！呢隻其實呢個係叫咩？呢個係叫咩？好得意啊！佢可以摸，你睇下可以摸嘅，跟住佢摸到，係咪遲啲會變成玉桂狗㗎？因為我見佢側邊咧有呢啲玉桂狗。其實我係咪唔應該教？我唔應該教0027咯，係咪呀？我就跟咗而家個時間教，之後而家嗰隻嘢瞓咗覺喎。我有遊戲玩喎，嚇？唔係咯。我教咗實時0027，我要改時間去玩。起身啦，八爪魚。點樣改時間呢？我頭先撳咗好耐先嚟到呢個位，我點樣可以去返改時間？唉，恐怕係做不了啦。有個 setting 嘅掣，你個 baby 瞓咗，如果佢唔起身嘅話，佢嘅下場將會同穿珠一樣。OK，reset，冇錯。I'm so sorry，八爪魚，你需要重新出世一次，因為我要 reset， 我要教而家係朝頭早9點半，咁我就可以有排玩啦。OK，我建議你快啲覆我 message， 你有揾我咩？阿 B。我養緊寵物啊！我養緊呢隻啊！你講咩啊？你同我講咗一句無聊嘢啫嘛，係咪先？咁教翻個 filter 先。夜媽媽個妝甩甩地咧，唔可以個 filter 係好需要存在，但係好似係呢個。我好殘忍，我冇殘忍啊！我咧其實咧就係我教翻個時間啊。咁而家咧，佢好似唔會重新出世。點解有歌聽嘅？做咩啊？邊嘰哩咕嚕，咁長嘅首歌，
係咪唔撳停佢會一直唱落去，一直播落去？有少少攰啦。呢首都中版權，唔係啩？好聽嚇，播完首歌就熄機㗎啦！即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咁樣什麼事？什麼事？Oh my god！哦，開燈！新嘅一日又嚟啦！呢隻嘢係咪有名嘅咧？講個名俾佢啦。嗱，佢係一隻八爪魚嚟嘅，我改佢個名做八達通。OK， 八達通，你起身啦！戴一個蝴蝶結啦，雖然我唔知你係男仔定係女仔，我要戴個蝴蝶結。點樣將個蝴蝶結戴落去度？其實你覺5點瞓覺玩2-3分鐘，如果唔係聽日全日瞓覺，夜晚先起身。死咗啦！你哋唔好咁啦，阿肥，我開緊直播啊嘛。阿肥可型，over，可型，over。阿 B 係咪入嚟啊？我想講咧，我睇唔到你個留言更新咯，黐一線，睇唔到啲人嘅留言。係啊，阿 Lo 試下，要開下。我要揀呢個啦。你哋化晒妝嘅咩？我冇化妝啊！梗係啦，要咁樣噶？冇化妝冇開呢個 live 啦。咩點解我揀咗個蝴蝶結俾佢啦？但係佢個頭係冇戴起個蝴蝶結，我唔係好明喎。樂林仲捉你唔到，樂林小姐捉你唔到，樂林已拒絕。點解啊？樂林應該係玩冇埋。我今日有查下，咪有黐下眼睫毛咯。啲人話唔覺得我素顏，我咁樣你點知咧？做咩啊？而家係冇啊！我想玩遊戲，我想玩呢部機咯，所以邀請你哋入嚟幫我講住嘢先。你喺度睇呢陣咧，嗰啲參加歌詞聲，佢勁好奇咯。佢喺度周圍望咯。搞笑。佢心諗係咩聲 Hello，高飛，你唔好高飛遠走啊！高飛，冇啊！你唔好遠走啊！高飛。Goofy 個樣，唉，搞咩條女？佢唔理你。你啱啱係咪睇？